我今次就揀咗呢個圖案，咁可以俾小朋友油顏色啦。咁油好顏色之後呢，就可以將佢貼上去呢塊磁石貼嗰度啦。好啦，再跟住呢個帽裁剪出嚟啦。我之前整多咗呢一啲嘅筆記簿個簿皮啦，咁就可以唔好嘥啦，可以就裝住呢啲砌圖啦。完成啦，可以將佢逐塊砌圖咁樣收好佢啦。咁呢就可以方便下次玩啦。好啦，玩完之後呢，可以將啲砌圖收好佢啦。咁可以用呢啲袋裝住一款款咁樣啦。咁同埋嗰個托架啦，咁我係摺出嚟嘅，咁而家可以收埋佢啦。咁可以俾小朋友帶出街或者喺屋企玩都好方便啦。